有。第一個8啦，一樣啦，係啦。我哋覺得 OK 咪去咯，驚佢哋唔夠力。我個二女嬸佢咁後嘅喎。啊？佢二女嬸佢咁後嘅。係喎。你做 Banker， 攞你做 Banker。女嬸喺邊啊？嗰住喺邊啊？跟下66。嗰住喺邊啊？嗰住揾你。嗰住喂，出去啦喂！好 ，last two，OK。你唔開兩罐啤酒嘅，你嚟，陣間就嚟。冇係冇係，呢件。收到。收到。誒，唔係第二格執咩？唔係加格執。緊好！
唔緊要，揀得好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喂，記住個頭縮快啲喎。係啊。走！hold 住！執下！係，見到。我哋落。好，冇問題。係啦。喂 ，OK， 放鬆，自由發揮。喂，唔緊要。唔緊要啊！搞掂，睇啱就打啊！冇問題㗎。死完㗎啦嘛。走！唔緊要啦。揀得好。揀得好啊！差啲又頂頭上喎。係啊。踩實！揀到啊！輕鬆下先啦。
One more, two strikes. Play. Một. Three ball, two strike. Tiến bộ.冇問題，最緊要你啱打啫，唔緊要嘅。哦，困難。升咗，升唔到都飛住佢哋咧。你收得㗎，好易睇㗎咋，打熟啊！
佢哋要服務㗎嘛。唔係啊，我玩嘅啫喎，唔係即係我練咁樣咧。一入嚟嘅時候，喂，執翻嚟嗰兩個係咪度？喺度咯。哦。你淨係食嘢。係咯，我錯。我錯。我真係攞個波即刻掟埋嚟啊！真係。你出聲先啊！我行開。你無辜嘅走開。我仲加個火鍋喺度。係無辜嘅走開。攞火鍋。加油啊！加油！經驗㗎啦，呢個幾年㗎啦。我哋分開四組，將佢哋30人咧分開3組，跟住每組咧就揾1個咧已經。有打冇用呢啲。Let's go！ 多啲。喂，而家準備。三分準備。
過嚟一人食嘢。肥仔出去執啦。哇！點解會？克服喎！快啲執啊！最肥嘅人，最肥嘅人執嘢。個人執啊！加油加油！呢個阿 wing 啊！好，過來。哇！阿哥個節奏幾淡定啊！可以，執過嚟慢慢捉。正啊！你話你食得好啊！俾正路幫佢得㗎。係啦。加油加油加油！死啦！咁食下之後，好，過來。唔好俾壓力自己啊！我諗緊邊一次我飛波。咁嚟買米九咯，米九啊有一日。哎呀！哎呀！拉低條棍啊！OK， 一兩人，我手穩到。打先就一定都翻轉。兩個先跑到平啊！記住。放鬆啲。我咁樣手咁長，係咪可以咁樣手咁長？等下先，我知，係咪可以咁樣手咁長？全部都用睇緊。係咯，好入咗嚟咩？一個女又嗰個，係咪得㗎？佢哋係咪㗎？OK 啊嘛，明知啦。好，上一個女先。放鬆啲，放鬆啲。哦，咁樣係冇得上㗎嘛呢個。俾啦 Krista， 俾你打。哇！好叻啊 ，Chris， 收跑。OK， 1-3兩人睇嘅。喂，出咗界喎，出咗去唔係咋？出咗去喎。佢計識啲喎。即係嗰個早啲出街都計到。咁你繼續開。即係出咗佢都得。哦，得 ，OK， 好。我哋成日都係呢度。嗰啲真係可以。因為我哋有個開機跟住溝女。喂，啱啊！呢個啱嘅啦。OK， 準備好，準備好，穩當。
安排人上俾佢打，穩打穩打，兩個衰啊，睇住。跳下位，跳下位，跳陣。OK， 睇住，後邊睇住。OK， 跳做。OK， 完，上俾佢打，跳下位。上一個女。你講記得㗎嘛？享受激流樂賽，享受激流樂賽。緊要啊，完。OK， 睇住啊！二女跑得慢啦，有排玩啦。一要有人睇住，二女跑得慢唔驚，1、2、3去殺。平哥打住啲。我哋諗緊順便落我哋食多啊嘛，死仔。OK， 2、3有人睇住，跳得。煙就得㗎啦，唔好食咁多煙就得。唔係，我教阿成唔好食。緊要唔緊要？加油加油，明！加油，明哥！Enjoy 棒球樂賽。孤單先開始。Enjoy。哎呀，唔搞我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你用嗰啲慢慢嚟。OK。係咪4個環球啊？3個啫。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要鬼啊！你做嘢。3個4個咩？4個環，因為我認為3個環球好似揈嘅啫嘛。4個。OK。冇俾2、3有人。冇錯，包括你做廿類。唔好意思，未試過。準備。OK， 出得副備食。我睇阿 Sir 嗰張圖。我問咗佢。佢唔可以前個投手板啊嘛，佢而家拉條線咧。我投手板拉住得滯。得，我咁咪投咗加油啊 ，Benny！得啦。哦，出嚟可以換出嚟啊！你換你出嚟 ，Benny 加油！送啲隊友翻嚟，睇準啲先。喂！
耶！加油加油！冇問題啊，加油！得嘅得嘅，我佢真係整到。輕輕鬆鬆又放工啊！加油！好高啊！繼續繼續。阿袁都唔使我咁快㗎。哎呀，爭啲掟到你啊！冇冇事啊！阿袁唔使快㗎。有冇溫順？繼續繼續繼續。放鬆繼續繼續。掂㗎得㗎得㗎。得㗎得㗎。放佢。加油！係。嗱。我就見有個人入咗嚟，但係又唔知係咪。佢自由人係得嘅，但係佢之前就都仲喺後邊，企下越企越前。我係跟翻頭嚟就話唔可以，係咁實先知你可以咁樣企入嚟，係因為話打10個啫。以前佢哋咁做，但係因為佢個條例就話自由人企喺投手板嘅後邊，咁所以我嘅理解就係佢拉咗3壘嗰條線，佢點遮後邊嗰啲咯。中網又一個女啦，跟住我頭先就話啦，喂碌佢出去咁點啊？其實呢樣嘢好奇怪，去到咁遠嘅啫。不過佢哋定就係話呢個網，係咯，所以邏輯上有啲問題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都係跟翻佢定。我就覺得，咦碌出去喎，點算咧？碌埋出去喎，仲唔係停？咁碌埋出去仲應該透到我喎。係咯，但係佢哋又話唔係，因為冇偷女啊，好似係冇偷女。哇！你好嘢！搞唔掂喎，揸車嘛。係啊，係咪你要話？唔使，我食呢啲嘅我嗌唔到嘅。係啊，唔好啊，我嗌唔到啊。好啦 ，last two。哇！頭先嗰下兜後佢個飛佢，佢接嗰波打得啊嘛。
我先。佢就話係咯，唔係啊嘛，唔係啊。你又唔使點樣？3分。喂，我見㗎，出3秒。我受唔了，入波神嘅。喂，唔緊要，佢眼望實個波就得㗎啦。係啊，你望實個波就得㗎啦。 OK 㗎啦，OK 㗎啦。係啦，好似啊。好。啱㗎啦，睇實咗啦。呢啲先係好疏啦。啤酒。喂。哇，揀得好啊，創哥，揀得好。揀得好。擺低喺度都食得嘅。有一半。有餅乾有冇興趣啊？有 P 有 L。嗱 P 係撲出嚟啫，但係佢係 five 你再問啊，我驚你炒。唉，揀得好啊！再。成個彈追啊！成個彈追啊！我揀得好啊！揀得好啊！我諗你哋冇得打㗎啦！呢隻就有。啲 finger 又喺度啊！哦，係啊，我係 finger。快。四環啊！可以踩到嘅，冇踩到。係。有上冇力啦！一個有人，入波實人。OK， 喂，幾個靚嘅，做到㗎。我要3兩個味。你睇住啊，向嗰邊走啊！
好彩。你支棍太快啦，慢少少。哦。隻波係咪未執啊？喂，執波！執咗啊！打俾我哋執啊！好。喂！飛對！哇！向順走啊！哇！好嚟！揀到！放輕鬆。阿豆，好 ，good try，揀到！係咪呢電話？係啊，知啊，講波。知喎。打嚟啊！勁啫你個。唔理喎。Good. Right. 好，我们出水。Right. 揀好啊！再，輕鬆下先嚟，輕鬆下先嚟啊！係啊，我乜打正佢。係啊，我都屌，開頭第一個啊屌！哇！揀到啊！大盒，點解咁驚？OK，做得啊，快走！唔好攞，有波踩人。放鬆打，唔好諗其他嘢啊！放鬆打得㗎，放鬆得啦，放鬆打得㗎啦，唔好諗其他嘢。好，冇問題，冇問題啊，支持。中山加油！係啊，有波踩佢得㗎啦。啊，逼殺出個波手好唔好？好，如果你接到我，好。走啦，仲等乜嘢啊？烏飛咗仲唔走？跟住。
睇個電話邊個講嘢。下一局啊嘛係嘛？唔係下一局啊！下一局。好。哇！犀利啊呢樣，飛架咁樣車出嚟，下天就正啦。玩緊得啦！咁你報裝先。好，加油加油！睇定啲啊！睇定啲先啊！係。好耐冇見啦。耶！好，前飛前飛。好啊。放鬆。好咧，放輕都得㗎。起落半步啊！起落半步啊！啱㗎啦，啱㗎啦，等佢。因為我緊張，唔使緊張，你落少少就可以睇得清楚啲啦。你落半步。翻個火鍋啊！而家係過嚟過嚟，係啦。過埋。再加落去咧，我哋就整個火爐喺度點啊？
係喎，芝士火鍋都得喎，芝士火鍋又得。OK， 俾你打，叫你睇住。得唔得到？食埋飯先打波啦。穩啦！好大睇嘅。晶加油，晶晶。光飛打。晶加油！係。加油啊！晶。打出去咁贏啊！好咧，放佢打。開完，慢慢行啊！大唔准唔驚嘅。波。繼續。唔緊要啦 ，OK 啊 ，OK。好啦。冇慶祝啊！打緊波冇慶祝。OK， 朱後衛，有波上嚟。朱後衛啊，走咗冇？好，時間。我就問呢啲。喂，走翻嚟啊！走翻嚟！執棒，執棒，執啤，執啤。係咪教練呢個？咪頭先咯，加埋頭先咯，加埋黐線唔係我本身準啲㗎，係喎，啲波會平啲啊，啲波入嚟，你波球嚟喎。你睇大聯盟嘅嘛，全部都飲咗先㗎。
No drink，要教 no 波 way。練咋，唔係上歌廳啊。唔得太差。呢個 no drink no try 啊嘛 ，no drink no try。好中意咁衰啊 ！No try no drink 啊！哇！喺出邊換邊地波㗎咯，轉腰啊！轉腰啊！嗰度啊，個波嗰度啊。唔係有冇睇？琴晚唔係話一蚊仲要可以。但係要同位啊！同位。同位你先 setting order 喎。Last two。好似差唔多波咗。我做波咋。喂，呢度二女就望一望就掟翻入去。當二女定係冇啊！你踢走嘅，走嘅。咁我等陣落翻。我係入我自己攞嘢入去喺個箱嗰度攞嘢入去。我拍唔到車啊！我第一次試過咧，大家即刻配貨。未試過啊，大佬，未試過話拍唔到車㗎，排咗幾耐隊啊？咩係船？大家唔知啊。大家就係帶圖定係帶魚蛋佢啊？魚嚟咯。我整個爐嚟嘅，可以煲咖啡，呢個好最正。我有喎，有嗰啲。波。我問。大聲咧。sorry。差兩錢。哦，你手軟啊？你波啊未啊？波都未嚟啦，真係。你咁快手軟啊？一隊人啦喎，咁快手軟啊？難波啦喎。收手。
明哥好波，勾埋，做得好啊！明哥好波，過咗嚟佢啊？嗰邊乜佢啊？過咗嚟你定咩嘢？唔係過咗嚟咁過翻佢啊！過咗嚟拉佢。快步冇翻嚟啊嘛！過到嚟啦嘛，嗰個係過翻嚟嚟同我哋嗰條跟咗。係佢係快。踢到啊！咩啊？R1冇踢到啊！快步嚟㗎嘛！快步嚟㗎嘛！佢冇踩翻女啊！冇踩女啊嘛！踩咩女？佢冇佢直安就已經跑咗啦嘛！佢淨係好跑冇翻轉頭。OK， 好，好，咁我平，明哥好嘢，明哥好嘢。哇！花優呢個成40花優成，跟住呢個上咗電腦。邊有啦？喺度呢度接㗎嘛，喺度接，一路接，跟住咧就佢冇踩啊嘛。係啊，冇踩就得啦。我踩，我就好亂啦，梗係佢打嘅。佢過咗嚟佢啊！冇踢㗎，冇踢㗎啦，踩雷都冇踩到佢喎，佢踩二女都冇用㗎。冇用嘅係咯。踩咗佢啦嘛，佢咧唔踢佢就 OK 咯。只要温柔咧，買翻間佢嗰度我識個 safe 㗎，我又睇唔到嗰度。會死個圈嚟嘅，圈嚟 F 圈就好喎。我喺出面打。佢最初對已經死咗咯。嗰個死咗嘛？佢翻去踩一女就冇事發生。嗰個咧，仲有咧。咩啫？翻嚟啦，一定要同我杯喎。小心啊，睇唔到咩？而家人哋未開始啊嘛。Last two。我嘅。而家係4分啊！而家4分。
冇人，有波出去。咁勁啊！湯覺得。犀利咧！喂，咁多垃圾紙嘅？拎多啦，拎多啊！冇啊！哎呀！喂，俾人波，係咪要波？我用個褲袋嘛。好犀利啊！係啊，啱啱到。好豐富啊！呢度，我一早已經知道搓下嘅。俾佢打。打電話都可以啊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正佢。我好在你溫口食啫喎。我雞睇住一支歐人。兩個，我呢度。阿靚個位啱㗎。你仲掉得嘅？你咁辛苦，你喺歐洲啊嘛，俾佢。收。即係好多怪國，我就係約波。有響啊嘛，有響咪嚟女咯，嚟女得。有響棍喎，我話冇得嚟女㗎，有響棍啊嘛，有冇響棍都？咩有響棍點都唔嚟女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即係有響棍啊嘛，佢夠，有冇響棍啊？冇事啊，冇事啊，有響棍冇事。所以我哋踎啊，有響棍冇事啊，有響棍冇事。喂，早咗定遲咗？波波嚟㗎嘛，冇事啊。有波冇事，有響棍，有響棍啦，有響棍，我有響棍就得。波波冇事啦。有響棍嚟嘅咯，有響就走啦。我繼續一個人。係啦，包咗佢吞到就可以走。
前啲。加油啊，阿明！加油！做少少啫，得㗎啦，下次。加油！放咗阿明。唔係你咩？唔攞嘢飲啊！攞嘢飲啊！啤酒啊！啤酒。飲威士忌嘅咋？我見有人飲威士忌嘅。OK， 副備水，你備水踩啊！得唔得？會打人嘅呢位。三埋一號啊！三埋一號。Rebound to foot.俾心機。Hey! OK， 係嘅，中間。係咪先啦？而家呢個係1嚟嘅，2分1分。OK， 23兩人揾啦。而家5分嚟㗎。5分啊！4分5分。
牌拎過嚟。啱㗎啦！阿元睇住啊，撞一撞嗰邊嘅。係啦。冇。唉。呢個 S。不帅。喂。俾啲面我哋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咯。喂，你知我點想？招家去。唔緊要啦你，俾你拿好。肥哥哥打電牌。個谷俾個囉柚佢，睇準啲 Terry 都 OK 噶，係啊。邊個？醫生你有人，聽翻我，睇住嗰隊，急快講，掟。一格滿啦 ，Terence。打唔打啊？冇中。點會冇中啊？我呢個睇得到。哎呀！喂，衰嚟㗎！衰啊！衰嚟㗎！我都睇到係衰。而家送我㗎。放心，放心。
醒啲先。我諗阿明頭。火線。火線。夠咗啦，夠咗啦。走位，嚟。
都得啊，都得啊。一個一個唔緊要，一個一個啫，一個半個啫。喂，我飛，飛，係嘛啦？一次咁樣，打個數碼去。喂！啱就打啫，冇所謂。4分都未見。我冇出賽。我好正嘅啫。阿明加油！咁點啫？今日嗰個牌你唔好去你阿媽度啦。咁我唯有就話你叫佢打入。諗到啦，你啱啊，唔該啊。問呢啲算啦。試下講，真係慘。係食嘢唔緊要啊，唔緊要，一個啫。加油加油！媽，你命由你不由天啊！哎呀，冇乜嘢成魔成先，你話先。
係咯，但係出得急咯，大客諗下你嘅成魔之路。嗱真。佢好似想要啲成仙啊，唔係成魔。啊，Go catch 啊 ！Go catch 啊！呢波冇咩打，俾佢打，打到。温波温。大家都加油！係啊！哇！呢個追埋就真係好嘢啊！呢波出水，唔使急啊！唔使急啊！波出水。唔溝。哇！好嘢喎！好難。即係佢嗰啲動裏邊，佢唔會升得咁緊要啊！佢雖然佢橫出啊嘛，佢橫出個波都唔升降都好緊要。即係有啲 trick 你上冇人，你上冇人，冇啊話30蚊嚟，就話係話嘅時間可以30蚊嚟，打少呢個正常啲。俾你乜嘢都講，就一定有。女上冇人，我係有。係啦，有可能係你打咯。咁嗰度你話你哋數係入，睇嗰個係入㗎嘛？如果係有潮啊，有呢個波快啲，有女嘅，有得爆嘅。所以我頭先話呢度去出波嘢。哇！我真係傻喎。44啊！我就會試下啲，比較你打佢啊！冇佢嘅，帶唔到啊！好食我呢個，好啊！幾好食我呢隻咩味？佢話墨魚，但係幾好食我好似。我見嗰隻墨魚，呢隻睇睇啊！呢隻唔肥嘅呢隻。哦，得睇到啊！喂 ，catcher ready 未 ？catcher OK 未？ catcher，我 ready 啊 ready 啊，係 catcher ready 啊！俾頭先啦，頭先係咪幾個啊？飲啤酒啊！好，一個啊 last one 啊！搞事啊！1號位去1號6位18分，28
女仔啱數18頭先唔係出咗啦。點地嘅？唔係，出先係換個車做大碼啫，做大啫，而家即係18出22。我先。位先。你18個人打錯個位。咁你落咗嗰個就我病。唔係，佢可以做第二個位，但係你想18出定58？冇差，OK，先係偏出㗎 ，OK， 咁佢打。唔係18號都會22㗎。呢係個位，呢係位，呢係位，呢個人先。43出22油，打出嚟就18個位。做得好啊！呢啲女仔中意食。唔係啊！嗰陣時啊，邊個唔係？
明明唔知啊。嚟。